大家好，今次我哋查經係查非拉鐵非教會。呢個教會係少有神只有稱讚嘅教會。咁喺入邊，我哋見到聖經都提到呢啲嘅信徒，佢哋係遵守主道。大家有冇諗過乜嘢係叫遵守主道呢？究竟主道係咩呢？我哋睇翻約翰福音第1章，一開頭佢就話：太初有道，道與神同在。咁如果我哋睇英文聖經咧，就可能會清楚啲。呢個道其實就係 word，係話語。咁點解遵守神嘅話語係咁緊要呢？我哋一齊再睇下創世記第1章。起初神創造天地，地是空虛混沌，淵面黑暗。神的靈運行在水面上。神說：有光，便有了光。當神創造天地嘅時候，佢唔係用手做，佢唔係用一啲特別嘅物料嚟到去做。神只要講一聲，神說有光，便有了光。可以見到神佢嘅說話，佢嘅能力。只要神講一句，其實乜嘢都可以成事。如果係咁樣嘅時候，當我哋遵守佢嘅說話，咁我哋遵守嘅嘢，咪一啲好有能力嘅嘢咯。咁如果我哋真係遵守佢嘅說話嘅時候，我哋嘅能力好自然嘅就係由神嗰度嚟。咁我哋知道有神嚟嘅能力，其實我哋仲有咩好驚，有咩可以怕呢？無論周圍嘅環境係乜嘢嘅情形，只要我哋遵守佢嘅說話，咁樣唔係就係乜都得噶啦咩？但係好可能我哋喺現實嘅環境入邊，我哋見到，當我哋要守神嘅說話嘅時候，呢個嘅周圍嘅社會可能對我哋有好多嘅衝擊，好可能有好多嘅阻攔。但係人算得係乜嘢呢？我哋相對起神佢嘅說話嘅能力，人對我哋最多可以係做啲乜嘢呢？我哋又喺經文入邊，我哋見到神係掌管鑰匙嘅神，佢開嘅門係冇人能夠閂，即係話我哋通往神嗰度嘅永生嘅嗰一道門，只有神嚟到去看管住。如果係咁，我哋既然有永生嘅盼望，有永生嘅確據嘅時候，對於在世嘅嘢，我哋又在乎幾多呢？我承認好多時我哋睇世上邊擁有嘅嘢，我哋現時面對嘅嘢，好可能往往都係比神嘅說話、神嘅話語更加重。但係當睇到呢個聖經嘅時候，我哋係咪應該再一次嘅好好嘅嚟到去思考，睇翻我哋自己嘅生活，睇翻我哋自己面對嘅事情，我哋對於遵守神嘅說話，我哋又出咗幾多成嘅力呢？我哋又有冇完全嘅嚟到去遵守佢嘅說話呢？今日分享係咁多，希望非拉鐵非呢個教會喺基督徒嘅人生上邊有更加深切嘅體會。希望呢一間教會能夠喺我哋嘅信徒生活上邊有更加多嘅鼓勵。多謝大家。